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又係我麥斯，咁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咁咧今日咧我哋就係要講下呢個滑板嘅速度計speedometer。咁點解會買個速度計俾自己咧？即係你踩板好少人會即係會計速度，即係除非你玩落山嘅啫。咁當然啦，我上次即係試完嗰個 Lanyard Evo 咧，即係喺度計自己嗰個平均時速大概係幾多，但係我就知道其實我嘅極速咧係唔止20嘅，咁只不過係有啲地方你會時快時慢，咁有時你又踩下 brake 咧，咁所以咧我就即係有個念頭，呢個市面上有冇啲即係啱踩滑板用嘅速度計咧？咁咧其實係有嘅咁我手上咧就已經有一個啦。咁其實呢個速度計係咩 for 咩用嘅咧？本身咧佢係 for 呢個單車用嘅。以前咧都會有啲速度計嘅嘛，但係咧好多時係嗰啲咩機械式你要鑲喺架車嗰度，咁你踩滑板咁梗係唔啱用啦。咁但係啦，即係隨住科技嘅進步咧，而家呢啲咁嘅速度計越縮越細，咁同埋咧佢個原理咧就同以前嗰啲都唔同噶啦。浪魚越花山巡場佢冇電，喺10種板裏邊，即係踩邊種板嘅人係需要用到呢個咁嘅速度計落山嘅當然會用噶啦。而家即係呢啲速度計其實唔係單純嘅速度計基本上咧係一個行程記錄嘅電腦嚟啦。如果你踩板係會即係 free ride 嘅多比較注重呢個速度距離甚至係時間嘅咧，呢啲咧都會啱你用嘅。咁佢嘅原理係咩咧？其實咧就同我哋即係手提電話裏邊嗰啲 GPS 咧一樣噶啦。咁就即係你會見到佢個 size 啦。都只係電話嘅一部分咧。雖然個厚度會厚啲一係要裝啲電池GPS 嚟到導航。咁其實咧佢係裏邊有個時鐘啦，有個GPS 發射接收器。咁佢就無時無刻喺度記錄住你嗰個 GPS 嘅位置嘅。咁同埋裏邊有嗰啲motion sensor 啦，感應器咧。咁你一喐咧，咁佢就會知道呢個人開始喐啦，咁就開始計時㗎啦。你有距離有速度，咁你有時間，咁你自然好容易都計翻嗰啲平均時速最高時速即係當時嘅時速咧，佢都係顯示到嘅。即係呢啲嘅好處係咩？即係佢而家你見到佢咁細個啦，Type C 插電咧，插完之後咧就可以用一排嘅。同埋你開着佢啦。咁我哋滑板上面即係冇，即係你踩單車都有個架你鑲喺個車架嗰度。咁但係咧，咁我哋踩滑板冇㗎嘛。咁即係你開着佢之後咧，你就可以將佢袋落袋咧，跟住就可以唔使理佢㗎。你唔需要理佢咧，佢都會同你記錄晒你嗰個行程嘅。有嗰啲即係保護套送啦，咁佢都預咗你係即係 outdoor 活動㗎啦，即係你跌落水周圍掟周圍冚咁咧佢都有翻個膠套咧送俾你咧。有碰撞嘅時候咧，即係你唔好揞爆部機，又或者部機咧就唔好揞爆你即係由於佢個 size 咁細咧，佢就即係我就覺得佢唔單止即係淨係貨單車啦，即係無論你踩滑板又好，你踩 rollerblade 又好，你踩咩都好啦，甚至你行路咧都可以袋住佢咧嚟到去記錄你嗰個速度同埋距離嘅。簡單講解下呢個嘢點用由於市面上咧其實有好多即係類似嘅產品啦，我就唔 show 佢嗰個即係唔講佢個牌子你可以買啲近似嘅嘢都得嘅。你會見到佢個尺寸啦，即係其實好細嘅，比個電話細好多啦。係厚少少嘅啫，厚多啲咁解啦。好簡單嘅，佢得兩個掣嘅啫。呢度係兩個掣，一左一右看圖識字噶啦。呢個開關咧就係右邊嗰個，左邊咧就係開始同埋 pause 啦。着機先。着機咧會見到佢嗰啲一抽數字有嗰個時間溫度電量你嗰個現行嘅速度總時間佢都可以駁嗰啲即係測心跳嗰啲錶嘅。因為由於我唔需要用啦，咁所以咧我就係即係用佢最簡單嘅 function 嘅啫。佢着咗機之後咧，你就撳 start 啦。呢個位咧有個 play 嗰個三角形啦，同埋你見到咧有個 GPS 嗰個標誌咧喺度閃下嘅。
咁啊，佢而家咧就喺度揾緊呢個衛星啦。咁我而家喺室內啊，應該咧就唔容易揾到嘅。但係我喺戶外嘅時候咧，佢揾衛星一時時啦。有時咧就揾得好快啊，有時啲信號好強嘅。即係就算喺城市裏邊咧都唔係太大問題嘅。但係啦，有時咧佢亦都會揾唔到嘅。撞手神啦，睇你好唔好彩啦。但係我覺得嚟講咧，佢整體嚟講都揾得 OK 嘅。你會見到啊，你嗰個 lapse 嗰個 time 咧一路去跳緊嘅，其實都記錄緊㗎啦。然之後你撳另一邊嘅掣咧，佢就會顯示即係而家嘅速度啦嚇。我而家坐咗喺度，佢嘅速度一定係零嘅。如果佢喐嘅話咧，你先至係有問題啦。再撳啦，佢咧一路會計緊你嗰個平均時速嘅。跟住再撳咧，就係你嗰個最大嘅時速啦。呢啲咧佢都會同你計晒嘅。暫停咧，你都撳翻個 pause 掣啦。你會見到咧，佢旁邊呢個咧，就由 play 咧就會變咗 pause 噶啦。再繼續咧都係撳多一下 play 嗰邊嘅啫。如果完嘅時候咧，你就撳另一邊嘅掣，即係右手邊嘅掣啦。係啦，佢就會當做一個 trip 咧，同埋熄機嘅。咁你踩完之後啦，你所有嘅資料咧就記錄咗喺你呢個電腦嗰度啦。然之後啦，佢有個 app 嘅，你可以咧開翻嗰個 app 咧，將嗰啲 data 咧就撈落你個 app 嗰度嘅。等我開翻機先啦。佢用藍牙咧就同呢個手提電腦溝通嚟。咁你見到啦，我呢度咧已經連接咗啦。係啦，佢會自己同你同步啦，將嗰啲資料upload 咗啦。哎呀，好快到咧！係啦，跟住咧我一個活動咯，又多兩個活動啊，睇下啦。哇，係啦，你就會咧就將你每一程嘅時間啊、位置啊、地點啊都有記錄嘅。你會見到啦呢度即係我平時翻工啦，即係距離大概1公里啊，移動時間5分幾鐘，大概6分鐘啊，海拔爬升2米咧，佢都會睇到嘅。你會睇到啦，佢個平均時速啊，同埋最大時速咧都有嘅。原來我平時踩長板咧都幾快喎，原來18.7 km/h/hour 喎。佢有啲圖表你可以俾你睇啦。你嗰啲爬升啊，幾時開始啊？幾時停低啊？嗰個速度去到邊咧？佢全部都有記錄嘅。呢啲通常咧都係等位嗰陣時咧就停咗喺度啊。卡路里啊，運動均速嘅平均速度嘅最大速度係啦。幾時開始？幾時停啦？係啦。其實都好詳細嘅。另一是衣服嗰度咧，即係我知道咧，我個最高時速咧一定唔止20噶啦。只不過係攞個平均數計嘅。後尾咧，我自己落翻去踩翻啦。我最快嘅速度咧係去到26.4 km/h 嘅。咁真係唔止20咁少啦嚇。喺度咧來來回回咁樣行，走嚟走去。好，就係咁啦，即係滑板嘅速度計啊。其實咧亦都係一個小型嘅電腦啊。佢只不過係即係佢所有嘅 function 咧，你基本上個手提電話我都有啊。只不過佢揀咗出嚟咧，即係塞咗落去一嚿比較方便嘅嘢度嘅啫。呢一代踩板咧係比較幸福嘅，因為咧有好多科技上嘅嘢咧，即係可以輔助到你啊，即係幫你做記錄啊嗰啲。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即係除咗你玩落山嘅，即係計速度啊、計嗰個平均時速之外咧，如果你玩 LDP 嘅咧，其實亦都好適合嘅。佢亦都會即係 time 晒你嗰啲時間啊、距離啊。即係如果你搏埋個心跳，就會有更多自己嘅 data 啦。其實就算你踩咩板或者玩咩運動咧，即係對自己平時嗰個行走距離啊、速度啊有興趣嘅話咧，我覺得咧都可以入手嘅。個價錢我喺淘寶買大概200零蚊到啦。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廠啊，好多唔同嘅款式啊。有啲嗰啲資料會多啲，有啲個資料會少啲啊。其實睇翻你自己個需求咯。即係如果你係要好蓄意咁去improve 自己啊，或者尋求自己嗰個極限嘅咁我諗呢個咧就會係絕對幫到你噶。好，今次就係咁多。啲古靈精怪嘅踩板嘅輔助器材啦。大家聖誕快樂新年進步。咁當然錄影嘅時候咧，其實係聖誕都未到啊，錄定先啦。咁成日都係要陪老婆陪屋企人噶啦。
唔得閒住㗎啦。咁啊應該出年先再見啦。好，今次就係咁多，拜拜。